阿貴峰，我依家真係想叫你去死咗算數啦！你話你咧真係夠賤格啦嚇！我係俾你老公打成咁個樣㗎嚇！你依家咁樣去講呢啲咁嘅話，真係害我個心啊！你嘅意思啊？我想問下你啊，阿芳姐，你嘅意思你仲諗住呢個朋友可以交啊？嚇？嗱死火啊嗱，封號啦！唔好叫人哋乜嘢啊嚇，封10分鐘嗰個。阿邊個？應該阿芳叫封10分鐘。阿芳封10分鐘啊！一講嘢封就死啊！阿芳，難道你真係要令人家咁擔心咩？佢都幾10歲了，求下你啦，放過佢，放咗我哋個頭家啦，求下你咯，幾十年姊妹。幾十年姊妹換嚟嘅係乜嘢啊？幾十年嘅姊妹換嚟嘅，幾十年姊妹換嚟嘅就係俾人哋摳逼你唔走去擔心佢，你而家擔心你老公，你老公長期打鳩柒你。哇！咁近我點算啊，小圓姐姐，我真係求你幫下我。我想問下你，你係咪長期俾人打慣，打到好舒服？我問你一句話，你舒唔舒服啊？俾你老公打到，爽唔爽啊？咁又冇喎，因為我老公係公職人員。如果佢公職人員又點樣？我問你，公職人員又點樣啊？公職人員就可以打嘅，你係飲人哋打嘅，你天生俾人打嘅係咪啊？你係咪傻啊，姐姐？我有苦啊，但係我心你有苦嘅，我話俾你知，你要苦嘅，你覺得你自己差嘅、囉嗦嘅、收入低嘅，你自己企翻起身，你走揾份工資高嘅。佢成日想要翻一個官太太嘅名分喺度。阿芳真係我幾十年姊妹，佢又冇得生，佢老公又唔要佢，我仲一直同佢好幾十年朋友。我問你，你係咪當佢好姊妹嚟啊？有冇一群係啊，好姊妹啊，我哋一直都係好姊妹。好，你好姊妹係咪？我想問下你，你作為一個好姊妹喺一個萬人直播間，你會唔會咧去踩人哋嘅乜嘢啊？踩人哋嘅痛處？你喺呢度話俾人知，佢又冇得生，佢又俾人哋老公唔要佢，你咩意思啊？但係我覺得我一直都同佢係好姊妹，我希望我哋一直行落去。所以阿姐姐，叫佢阿姐姐，我覺得你當阿芳唔係好姊妹，你當阿芳係塑膠姊妹。喂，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你好。點會咧？啊，你講嘢，你覺得佢好？你覺得呢個姊妹好唔好啊？你同佢交啊？你啱先冇匿名連咪嘅，你唔好匿名連咪啊！你連上嚟啊！我叫啲人幫你交朋友啦。喂，我想我想問阿芳有冇報警？最主要報咗警先。同埋個女人啊，佢真係好抵死。就算阿芳唔幫你，你老公，就算阿芳放咗你老公啊，你老公都唔要你噶啦，都要咁樣，你仲咁冇良心嘅真係。我聽到我都唔舒服真。喂，小燕姐姐啊，係唔係個貴芬啊，你真係啊！我哋好真係好識去食屎算數啦，真係啊！我係冇得生啊，關你咩事啊？你點解要喺度講呢啲啊？中傷我咩意思啊？呢度成萬幾人啊！你點解咁樣去中傷我啊？阿芳，我老公都肯賠錢你，仲想點啊？錢大晒啊！阿小圓啊，小圓唔好同我講句話，我有事，我講完呢句話我就走啦。我同阿芳講，阿芳，係你呢個朋友唔係當你係朋友，唔係當你幾廿年姊妹，因為佢由頭到尾都當你係塑料花姊妹，明唔明？我希望你用法律保護你自己，告到佢老公甩褲，佢不配為人民公僕。我有事啦，我走啦。知道啦，多謝晒。貴芬，我話你冇聽佢講喎，我唔會搞到而家咁樣啊！阿芳，我哋好姊妹㗎，你冇聽佢講喎。咩好姊妹啊？你咩好姊妹啊？我唔係為咗幫你，我會搞到而家咁嘅樣咩？仲有我啲私人嘅事，你點解喺度亂講啊？喺度講出嚟啊！你冇得生，我要同你做朋友啦，我就係你嘅姊妹，幾十年啦。
我同你講咧，你真係夠賤格噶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喂，你啊，一日到下就你老公啊家暴你啊，你啊仲喺度維護佢、包庇佢。你好啊，姐姐。你咁樣以為就為佢好咩？呢啲咁愚昧嘅仲中意同你做朋友，你做成點啊？女嘢知唔知啊？留佢哋講晒先。幾十年姊妹就會咁樣咩？冇炒上邊嗰隻姐冇炒。